大家好，歡迎再一次收聽我唱故我在。咁今集又講咩呢？都係想繼續講返日本之類嘅嘢啊，即係最近去咗北海道之類嘅嘢。咁即係除咗一開始講過有隻錶啦，有隻精工，跟住又揾到又扭到嗰個 Converse 啦，Converse 鞋盒，唔係鞋盒啊 ，Converse 嘅扭蛋。咁跟住我哋講咩呢？就係又係買到一樣我都揾咗好耐、等咗好耐嘅嘢啊！都幾鍾意，掹開啲嘢先，俾佢出場啊！體積比較大，喂，哇，擺唔擺到？得噔，哇，係啦！上一次呢，喂，唔得喎，唔夠大。上一次呢，就係一個鞋盒仔，今次係一個堅鞋盒，真係咁大嘅。我見唔見到？係啦，鬆近啲睇下先，冇錯啦，Jordan 3代原色啊 ，OG，OK。我就係着11號嘅，咁但係10號半呢，亦都係絕對 OK 嘅。咁因為11號賣晒咁樣，咁10號半其實着女都唔頂止嘅，咁總之我就買咗啦。佢咁多講咁多係咪？好啦，開個盒睇下。點解會有呢次拍個盒呢？之前12代同埋11代係嘛，都冇拎個盒落嚟啊！其實有拎個盒落嚟喺車後面，咁淨係整 show 個隻鞋本身啦。咁諗下，全部開一次咁樣，雖然空間有限啊，但係空間有限就係我哋嘅特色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攞出嚟有嗰啲牌啦，我本身勾咗隻鞋嘅，咁我就剪埋出嚟咧。係有呢啲唔捨得抌嘅冇用嘅紙啦，係嘛？儲開波鞋嗰啲都知嘅，唔好話波鞋啦，錶都係。嗰啲 tag 咧都冇鬼用噶啦，你都係唔知點解唔捨得抌嘅。有個永遠都唔會睇嘅說明書啦，係咪？但係又係唔捨得抌噶，係嘛？睇先，背面冇嘢嘅 ，OK。好啦，睇下鞋嘅本身啦，鞋咁拎一隻出嚟咯，唔好麻煩啦。喂，一定鏡頭又歪啲。好啦，就呢隻 Jordan 3代啊！哇，點解呢個係不能夠不買嘅item 呢？呢個真係不能夠不買。呢個係即係 Jordan，即係當年啊，1988年，呢個88年佢第一次發售嘅顏色嚟嘅咧。哇！咁呢個係完全風靡一時啦。咁 Jordan 咧亦都着住呢個 Jordan 3代咧，咁拎到當年嘅入樽黃啊！呢個完全係最原始嘅版本，完全符合有呢個
水泥啦，絲紋頭先嗰個鞋盒嗰度大家有興趣倒翻轉頭嚟睇啊！唔拎過嚟，係呢個啲爆裂紋啊 ，Supreme 都有呢啲紋嘅，係咁所有嘢完全復刻。最關鍵嘅位喺邊度咧？即係繼續講埋先嗱，呢個即係最靚嘅荔枝皮，唔使講嘢，係嘛？十分有質感嘅荔枝皮。而家佢復刻嗰啲顏色咧，有啲有呢啲荔枝皮，有呢啲元素嘅，有呢啲爆裂嘅，一般都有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啲其他部分嗰啲顏色咧襯得咧，始終都係爭啲啲嘅，所以可能都係鍾意原汁原味嘅嘢啦。呢個係原先個版本，最重要係咩啊？後面呢個係 Nike 1Take 加 AIR 3個字，點解會咁講咧？因為而家嗰啲通常都係一個飛人啊！佢呢個 Nike 喎，我以為有個飛人喺度添，眯埋眼就攞咗過嚟。即係而家通常係一個飛人嘅標誌喺後面嘅，而呢個唔係，呢個係跟翻當年3代嘅最原始嗰個 logo 嚟嘅。呢個十分係我自己覺得有收藏價值。不過當然我一定會着嘅，我唔係啲有耐性可以你儲到唔知幾時，跟住就賣翻出去嗰啲，即係有曾經經歷過呢個時期嘅，咁但係依家冇啦，完咗啦。之前咧呢對即係又講多少少啦。之前咧呢對原先嘅版本，即係一開始嗰個版本啊，我喺 eBay 度買過嘅。eBay 嗰陣即係要 bid，即係未興淘寶啊、credit card 之類嗰啲，我喺 eBay bid 過翻嚟嘅。哇！嗰陣 bid 嗰陣，我係大概用咗2800蚊到，一定係炒價啦，係咪？你係 eBay 全新啦，當然買咗翻嚟都唔捨得着，即係當然穿過一兩次嘅腳喺腳咁樣就行下咁樣喺屋企，都冇落過街添。跟住就覺得對鞋擺喺我度好似糟蹋咗咁就再賣翻出去啦。又喺 eBay 嗰度好似又賣翻出去，唔係好似係一定喺 eBay 度賣翻出去。點解我講好似咧？真係啦，喺 eBay 度賣翻出去，咁冇蝕過嘅，即係就算加埋運費都冇事嘅。即係可想而知嗰陣係幾犀利。咁依家買呢個係幾多咧？依家買係原價7折，我喺日本揾到原價7折，哇！真係好震撼啊！呢個見到都一定要買啊，所以係一定冇得即係都係算係呢叫咩啊？執漏啊，係咪啊？即係尋寶啊！咁喺日本 shopping 就係最開心，就係揾到啲比起市面買到平啲嘅嘢啦，係咪？都我記得我嗰陣揀嗰陣，咁我拎對波鞋啦，跟住都有好幾個人喺我後面都係香港人嚟嘅，都喺度買啦嚇，所以都幾好彩又買到有我嘅碼嘅。最呢對鞋咧，嗰個設計師都要講一講，要嗰個叫 Tinker Hatfield 呢個波鞋設計大師啊，有佢嘅加持啊，呢個所以都係紅咗好耐嘅一個設計。好啦，介紹就去到呢度咁多先。睇埋個鞋底啦，係咪？係，哇！Nike
撞到添。好，好啦，唱歌啦。揀到首咩歌嚟嘅呢？本來想唱佢嘅壞習慣。誰天生擁有一切嗎？誰天生喜愛聽到假說話？就算順利多仁慈，不需猶豫，是個基本的笑話。誰甘心一世給予生？誰高聲呼叫聽不到也罷？走到末世的同時，不敢懷疑，是你這刻找到真諦而害怕。尚未淌淚，隨便即管嘲笑我，仍未甘願隨着漆黑中融化。不需停留，不必再罵我倔強濫用自由。若後悔但無內疚，是我為信念奉上最新的藉口。不需回頭，不必再罵我為了瞬間擁有。若是痛恨我未珍惜過，我會自言自語中說我沒錯。冇錯啦，就係謝霆鋒嘅《末世紀的呼聲》。本來想唱呢個壞習慣，但係 intro 實在太長，我本身呢條片又唔小心拍得太長，再長真係冇人睇嚇，因為啲片真係唔可以太長，但又唔可以太短喎，係咪？太短又冇乜意義啊，自己又冇咗個 share 嘅感覺啊，同埋大家有冇發覺？我唱歌嗌嗰把聲咧，即係如果有聽之前嗰啲啦，咁係個收音咪好啲係嘛？冇咁破啊！即係除咗我自己本人本來走音啦，係嘛？因為直出冇任何 tune 過嘅，嗱一定有走音啊，高低嗰啲一定有。即係當然我唱得好啲，梗係冇啦，係咪？我會努力㗎嚇，咁總之個收音咧係好咗啲係嘛，因為我加咗個咪嘅嚇，咁又可以唱多啲嗌啲嘅歌啦，咁可以再多啲嘅嘗試啦。好啦，今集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請大家幫幫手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再提提大家，你睇緊嘅係，你聽緊嘅係我唱故我在。